依家呢個市道啊，真係靚嘢當爛鐵賣都冇人要啊！冰寶大閪把靚貨，豐年利帶埋寶卡5孔碟盤，點啊？當爛鐵賣依家啊！聽唔聽到啲啷啷聲啊？好似以前我哋玩古錢幣吹啷啷咁，拎一聲，當爛鐵賣都冇人要啊！有咩葵有咩灰啊、元盛啊啲大閪把靚嘢，屌你老味，只能夠入倉噶啦！元盛冰寶嘅 M40，喂盒嚟㗎唔係喎，屌你乜全部有貨噶啦，求其抽隻啊！啊，全部同樣係豐年利正品，帶埋寶卡。有啲人話嗱呢啲咁嘅好常規嘅顏色咧。你哋常見啦，黑紅嘅字係咪先？黑紅係嘛？得難見啲嘅呢一隻原色改色，其實好多同行咧就叫佢做改色，其實都唔係㗎。Bambo M40咧，佢係有原廠出呢一隻顏色嘅。咁多靚嘢，當爛鐵啦！你哋有冇中意邊一件？話俾我聽，我又寄俾你。